我叫 Karen 啦，咁就喺演藝學院畢業嘅，咁我主修音樂劇舞啦，咁所以就會做一啲舞台劇嘅編舞嘅工作。咁啊近排就涉獵多咗關於藝術通達嘅嘢啦，咁就喺香港展能藝術會，咁啊亦都本身識手語嘅，咁跟住咧就會做咗一個叫做劇場視形傳譯嘅工作。咁慢慢咧就接觸得多咗藝術通達嘅嘢啦，咁就開始同啲藝術通達嘅藝術家合作咯。我叫菲力，咁咧就一開始咧我都係學跳拉丁舞嘅，咁中間咧都試過跟一啲老師學現代舞啦，咁近排咧又涉獵緊中國舞啦，覺得佢優雅啦同埋舒服咯嗰種感覺，咁09年到而家都有10多年啦。Hello，大家好啊，我叫 Olivia，咁我其實一開始咧都係跳拉丁舞嘅。咁跟住之後，可能學啲現代舞嘅嘢啊，跟住又學啲叫做即興嘅舞蹈啊，跟住之後而家又學啲叫做中國舞嘅感覺嘅嘢咯。如果冇記錯啦，我應該係由08年開始就學拉丁舞，至到而家。咁一直嚟講拍菲力都係 partner，直至到而家，所以都高興嘅。我係劉李瑩，我係 Christine Dow，我跳緊啲芭蕾舞、爵士舞、中國舞、現代舞。我細個時候由4歲開始學跳芭蕾舞先。我叫海婷 Sylvia， 咁我係跳拉丁舞起家先嘅。咁近呢3年咧，我就開始跳標準舞同埋霹靂舞。咁如果講比賽嘅話咧，我就係2016年開始玩比賽到依家。之前咧就冇同展能藝術家合作過嘅，直至到啱啱之前嗰個 Gala 啦，因為咧就有一位 Donna 啦，咁佢就唱咗一首歌叫 My Way， 咁咧就然後4位展能藝術家啦就會喺佢側邊啊或者後邊啊一齊會跳呢隻歌，咁所以咧我哋就 base on呢一隻音樂咧就同4位展能藝術家聯合去創作呢一隻舞蹈啦。My final curtain, my friends are said clear. I'll state my case, of which I'm certain. I've lived a life that's full, troubled each and every highway, and more, much more than this, I did it my way. Regrets, I've had a few, but then again, too few to mention. I did what I had to do, and saw it through without exemption. I planned each other course, each careful step along the byway. Yes, more, much more than this, I did it my way. 我曾經由現代舞開始學習下唔同嘅新嘅嘗試去創作呢個舞蹈嘅經驗。咁我自己就係跳拉丁舞同埋標準舞，即係都有比賽啦。我係可以話係運動員咁樣。咁我比賽嘅舞蹈
係我同我嘅 partner 兩個一齊去砌出嚟啊，去一齊諗出嚟嘅。咁所以其實都係平時練舞啊，日常生活中都會有編舞呢樣嘢嘅。咁如果在於我嚟講咧，我就唔覺得係啲咩編舞咯，我只係覺得自己中意啊，望到人嗰個動作好靚喎，我做唔做到咧？咁不停去拿捏嗰個技巧，我應該係點樣處理咧？咁所以係好鑽研嗰種，哇！中意嗰種嗰個舞姿好靚啊！喂，菲力，不如我哋兩個試下咁，咁所以不停去試唔同嘅動作。咁亦都可能當中俾我哋喺拿捏到一啲啊，人哋未試過嘅，我哋竟然而家做到喎。咁嗰種咧，咁啊可能到時如果有時啲舞步咧，我哋覺得，喂，不如呢個位置咧，我哋可以改改啊，轉咗我哋加落去嗰個新編排嗰個舞啊。咁跟住之後，佢就話：哦，不如可以即管試下咁。所以通常我哋就會咁樣去處理咯。其實咧，我啲頭先講嗰啲咧，就係話咧，有陣時我哋咧接到一啲嘅表演啦，咁咧就裏邊有啲主題啊，或者俾啲歌曲我哋去跟翻嚟到做啦。咁我哋自己鬥下，其實就係編緊舞㗎啦，應該就係。咁同埋咧，我哋咧亦都有幸咧，幾年前咧又幫過一個劇團啦，舞蹈嘅劇團咧，又同我哋佢哋有一隻叫校慶嘅歌咧，又幫我哋編舞啦。咁嗰次我哋都好開心嘅嚇，正式即係幫人哋編舞啦。除咗幫自己之外，咁當然嚟講，你話編舞咯，我哋就對於 able 嘅人咧，我哋就好難，因為我哋冇咗對腳咯，好難就教佢哋點。咁當時嚟講，菲力所講咧，我哋就係咪同一班全輪椅嘅舞者一齊去編嗰隻舞咯，教佢哋點樣去做嗰啲動作，點樣接合位啊，咁所以都開心嘅。係一個新嘅嘗試，因為平時頭先我講嘅編舞啦，就淨係得我同我 partner 兩個人嘅編舞。咁今次其實係要夾4個人啦，咁同埋又會有好多唔同舞種啦，例如李瑩佢又會 mix 埋啲現代舞啊、芭蕾舞入去啊，咁都係一啲新嘅嘗試。再加上又有輪椅，咁我係有聽過輪椅舞呢樣嘢嘅，但係就少接觸，冇乜機會接觸。咁而家咧就有個機會去接觸啦。今次咧會同4個嘅藝術家嘅能力嘅唔同嘅藝術嘅才華啦，而唔同嘅感受到啲林海玲咧接觸過拉丁舞，第一次係跳拉丁舞嘅，就會我接觸過啲唔同嘅舞蹈嘅語言，可以吸收唔同嘅經驗同埋唔同嘅嘢啦，同埋要好個新嘅嘗試。應該都係新鮮嘅體驗嚟嘅，因為咧李瑩咧佢主要都係跳芭蕾舞為主啦。咁另外咧Sylvia 咧佢跳開社交舞10項嘅，所以都好犀利嘅。咁但係同我哋有少少共通點咧，就係咧佢都好熟拉丁嘅。咁有陣時有啲佢都知我哋跳緊啲乜嘢。我反而有個好深刻嘅印象咧，就係嗰次我同阿菲力試緊，喂，菲力就話：喂，Olia，不如我哋試呢個。Karen 老師話：你哋試下自己點樣 jam 啲嘢出嚟啊。跟住阿菲力就話：我中意呢個，我諗到點跳啦咁。跟住佢説跳咯。跟住阿 Sylvia 係咪？喂，你呢個係咪乜嘢 step 啊咁？跟住咁走埋嚟，咁我嗰種有種共鳴嘅感覺，我會覺得好開心咯。因為有人已經知道原來我哋輪椅舞都可以跳到拉丁喎，同佢哋嘅演繹翻佢哋嘅 step 咧，嗰種感覺其實真係好開心咯。Yes, it was
因為當知道咗同翻呢4位展能藝術家合作啦，咁於是咧我就諗，我哋上一次嘅合作咧，嗰隻歌 My Way 咧係比較抒情啊，或者係比較節奏慢一啲嘅。咁今次我想同佢哋有啲另外嘅唔同嘅嘗試，咁所以咧就揾一啲比較upbeat 啲嘅節奏感強啲嘅輕快啲、開心啲嘅歌，試下編排會係睇下點咯。開心咯，好開心，好快樂，好活潑嘅因為隻音樂比較輕快，咁其實同拉丁舞嘅一兩隻舞有啲似，咁所以都對於我嚟講咧係好容易去拿捏到嗰種感覺。其實有一系列嘅歌嘅，咁我哋就會覺得而家應該夏天啦，咁所以應該有啲輕快嘅嘢，唔好太過沉悶嘅嘢啦，因為熱辣辣。咁所以咧，到我哋自己揀歌時，我哋就揀一隻，我會覺得輕快。如果得嘅話，最好串燒啦。當然嚟講，到最後我哋只係揀咗一隻歌，但當中聽落去咧，其實開心嘅，亦都俾我有個感覺咧，即係哇！一班小朋友喺樹喺個沙灘度，你掉下啲沙啊，做下沙灘波啊，喺樹碌地沙啊，俾我有個咁嘅感覺咯。所以係當中我會覺得好開心。咁同埋而你一聽到個音樂咧，其實當中你自己個身體亦不停喺處做緊你自己個醖釀緊你嘅啲情緒，去點樣跳嗰隻舞咯。同埋咧呢一首音樂咧係我哋大多數人咧都揀咗呢一首嘅，因為中意佢嗰種嘅輕快啦，同埋咧有人唱啦，所以有更加有啲生命力啲咯，覺得。唔同嘅舞蹈嘅感受到啲音樂嘅感受啦，同埋可以內心嘅感受，可以抒發唔同嘅音樂嘅心情啦，同埋要好過度過呢個愉快啦。即係編舞嘅程序就係咁樣嘅，通常就係聽到隻音樂，然後感受嘅音樂，感受嘅時候咧，其實你腦海裏邊會出現一啲影像嘅，即係好似喺邊啲場合啊，或者咩環境會有呢啲音樂係背景啊咁。咁於是咧，當我再見佢哋嘅時候咧，第一件事就係大家一齊嚟聽隻歌啦，因為我今次唔係想話淨係得我一個人編舞，同上次一樣都係有一啲大家一齊合作嘅成分，甚至咧我係想佢哋多啲，即係多啲元素喺呢隻舞入邊添咁。咁於是我哋一開始就聽啲音樂啦，然後就大家一齊去感受，或者大家一齊講出你聽完一隻音樂，你嘅腦海裏邊出現咩影像啊，出現啲咩幻象，然後我哋一齊聽完之後咧，集合咗，大家攞咗嗰個共識先，然後咧我哋就開始做一啲即興嘅動作啦，例如係如果我會俾一啲 guideline 嘅，例如係如果係一啲即係有啲爆炸性嘅動作，咁會係點咧？咁你係會點樣編排咧？咁大家都一齊喺度喐，然後大家一齊喺度，咦？你呢個動作幾好，將佢記錄低，將佢記錄低。同樣即係例如第二個題目，即係俾啲規限嘅，例如係一啲圓形嘅旋轉嘅等等嘅嘢，咁我哋一齊就去互相創作咁咯。然後到後一段咧，我哋都有少少一啲即興嘅動作啦，例如係我哋會試下圍住個圈啦，跟住我哋就會輪住創作，即係好似博字尾咁樣啊，即係一人4個8拍咁樣。我4個8拍做完咧，你就緊接去你個4個8拍，咁我哋就聯合排咗一套連串嘅動作啦。咁可能咧，亦都會將呢一啲頭先我哋即興做完嘅動作咧，我哋就將佢加入咗去嗰個音樂裏邊啦。咁然後將佢嗰個 flow 咧，即係嗰個順序啊，睇下點樣擺位啊，會適合啲啊。咁然後就完成呢個創作咯。我好少可去定好一隻音樂，跟住再去排一隻舞，因為我跳拉丁舞啊、標準舞比賽咧。咁比賽其實佢係好 random 咁播啲音樂出嚟，你係唔知佢會播啲乜嘢。咁其實我哋係排咗個舞步，排咗條線出嚟先，跟住去再 fit 佢哋嘅音樂。咁嗰個次序調轉咗，咁我就覺得幾好玩喎。咁又係另外一樣嘢，又係好唔同咁樣咯。呢啲類型嘅音樂啦，就係有啲似拉丁舞，但係又唔係
完全可以擺落拉丁舞嗰度。咁所以對於我嚟講咧，係一個全新嘅嘗試。咁同埋你嗰個音樂又同拉丁舞冇關係，但係我哋亦都會有一啲 step 係拉丁舞，跟住再擺落去呢隻音樂度，咁係好特別，好好玩。講音樂咧係表達衝擊啊，同埋要抒發嘅內心，可以攞翻釋放嘅出嚟咯，要。大家一齊 jam 嘅時候咧，就係用一種接龍嘅方式啦。咁有少少挑戰，有啲緊張啦，因為驚住，咦記到自己又記唔到人哋啦。跟住咧到下家嘅時候咧，又記翻我啦。所以你又唔可以做啲太過複雜啦，太過難噶啦咁樣咯。咁我亦都驚上家咧做一啲複雜嘅，佢做到我做唔到嘅嚇，都驚嘅。俾我感覺就話大家一齊去 jam 啲嘢嗰下咧，其實不約而同，我會覺得譬如阿 Karen 老師話，每人得4拍嘅啫，你就4拍嘅咋，8拍你就8拍嘅咋，唔準多咁。但係我會覺得好愕然一樣嘢，大家不約而同，而係我哋唔使再去點樣去轉做啲乜嘢，改少少嘢，令到可以接到上下家喎。原來你做完嗰個舞蹈出嚟咧，我哋直接可以接落上下家。咁俾我會覺得咧，原來大家嗰個默契咧已經喺個歌裏邊咯。咁所以呢種我會覺得係俾我有意外嘅驚喜咯。因為咧4位展能藝術家咧，佢哋本身嘅舞蹈背景都唔一樣，同埋佢哋嘅經驗都唔一樣。咁所以我必須要好了解，例如佢哋嘅擅長係啲咩啦。例如有一啲擅長社交舞嘅，有啲比較擅長芭蕾舞啊、現代舞啊。咁或者係我最唔熟悉嘅、最唔了解嘅輪椅嘅舞，其實咧佢哋都有各自嘅唔同嘅特色。咁所以我喺佢哋身上咧，其實即係見到，咦佢擅長嗰樣嘢，例如延伸啊，或者好中意旋轉嘅，好係啦，咁我就會將佢哋耍家嘅嘢就放落去咯，或者係原來例如兩位輪椅嘅展能藝術家，佢哋本來夾咗一啲好精彩嘅套路嘅，咁我都覺得咦可唔可以放落去啊，或者加少少嘢，改良少少嘢，再變做下另外一樣嘢都有咯。同埋今次咧，我最中意咧阿 Karen 老師咧俾我哋嘅少林足球搓麵粉啊，哇，勁啊！但係我已經唔記得晒啦。唔怕，我記得啊嘛。我哋練習嘅過程咧 ，Karen 老師話：幫我哋數做啲咩嘢？咁亦都靠自己點樣記咧？可能就正如菲力就話所話，少林足球搓麵粉，即係類似咁樣用啲自己生活上邊嘅嘢，令到自己去記得嗰個 step 咯。咁所以記舞步通常都係一個古仔咯，你點樣去演繹嗰樣嘢？同埋唔使咁介懷啊，左定右，右定左啦。總之你記得點樣做就咁上下就得㗎啦。拉丁舞就通常係2個人跳啦。咁Oli 同 Philip 又本身係partner 咁樣，咁就我同李瑩一齊做 partner 咁跳一段啦。咁其實拉丁舞咧係難嘅。咁如果對於一個從來都未試過、未接觸過拉丁舞嘅人，咁佢突然間要跳一組動作出嚟，其實係有啲困難。咁所以其實2個人合作有個好處啦，就係我可以帶佢啊，陪佢練啊，或者可能咁呢一個舞蹈佢唔係 exactly 真係全拉丁，咁所以就變咗我哋可以將一啲拉丁舞嘅舞步簡化佢，咁就佢又容易啲跳啦，即係對於一個新手拉丁舞嘅新手嚟講容易啲 pick up。咁我哋又可以即係將拉丁舞融入一啲唔同嘅音樂度，咁其實係新嘅嘗試，同埋都幾好玩咯。我都有啲少少困難啦，都係要過接觸我係第一次學習呢個拉丁舞，我都會新嘅嘗試、新嘅開始同埋要新嘅學習下。而我都會投入到啲唔同嘅
舞蹈嘅語言咧，可以表達啲內心嘅感受，而可以釋放出嚟。我覺得係要多啲多彩嘅舞蹈啦，同埋可以用一個可以耀眼嘅舞蹈嘅技巧上面咧，我都會喺唔同嘅嘢咯，都係新嘅體驗、新嘅投入嘅新嘅熱情咯。我都係盡量試下帶佢去做一啲動作。咁如果係試咗幾次太難嘅，真係好難明嘅，咁可能就簡化啲啦，將佢簡單啲咁樣。咁同埋真係要手把手咁夾咯，同佢練多啲咯，係咯，唔得跳到得咯。上一個 show 第一次排嗰個表演，可能即係佢會係好多 idea，咁我要帶佢去做一啲動作咧，咁其實都有啲困難。咁同埋佢係有跳開其他嘅舞種啦，咁我就拉丁舞、標準舞啦，兩個好互不相干嘅舞蹈人咁樣撞埋一齊，咁其實係即係夾起上嚟有啲難。咁跟住後尾我哋又相處耐咗啦，熟絡咗啦，咁我又好願意去學啲其他舞種，咁佢又好努力，好願意去嘗試玩下拉丁舞喎。咁第二次咧，其實帶佢跳咧就係容易簡單好多啦。咁都係同佢練習咯，練多啲咯。咁大家嘅默契又會提升咗啦，又會可能遲啲會玩多啲唔同嘅拉丁舞步。我曾經喺一個網上嗰個 MyWave 咧，係上一個輪椅嘅位置啦，上B 列嘅位置啦，同埋要試下另一位嘅奧利嘅輪椅啦，我都會有啲少少困難，有啲係啲開心啦，同埋啲有緊張嘅嘢咯，真係要好過要慢慢要調節翻啲嘢咯。好好彩啊！輪椅即係兩位輪椅人士，佢哋係本身係有跳拉丁舞，咁我亦都有見過輪椅舞去跳舞咁樣啦。咁其實我都知咩嚟嘅，但係我哋一路都冇一個機會去接觸。咁而家咧就變咗我有呢一樣，即係有個好好嘅機會去同佢哋跳舞啊，一齊砌多啲花啊，做多啲唔同嘅嘢。咁其實我睇佢哋跳拉丁舞嘅時候，我發現其實原來有好多拉丁舞嘅 figure 啦，係可以用到嘅喎，即係我哋係普通咁樣去做一個動作，原來輪椅都有輪椅嘅版本，其實好相似。咁輪椅同輪椅又可以做到啦，咁人同輪椅又可以做到喎。咁其實我覺得係好好玩，好特別咯。特別要提到一樣嘢就話，我覺得有種深刻印象就係李瑩啦。李瑩其實好多主意嘅，不如我哋咁啊，不如我哋咁啊，出場不如咁啊咁。咁但係我覺得佢俾到呢種 idea 我就覺得好好喎，有呢種感覺又好喎，呢種 feel 唔錯喎。咁所以即係一個妹妹仔，但係問題在佢俾到意見我哋又可以唔錯喎，俾我哋靈機一觸，叮一聲好喎，呢個就係咁啦。講起阿李瑩咧，其實佢唔止跳芭蕾舞咧，佢跳 hip hop 都好醒嘅，所以咧今次呢一隻舞咧，佢都帶咗好多 hip hop 動作俾我嘅。當時教少少嘅基本嘅要求啦，基本嘅要求係由平格開始，就 popping 開始咧就會慢慢消化下，同B 列同埋 Oli 咧係唔同嘅感受嘅生命啦，同埋啲活力係唔同嘅協調，希望能夠咧同啲接觸過海玲咧試下唔同嘅新嘅嘗試，新嘅學習下唔同嘅各方面去做啦，都係要好過新嘅嘗試嘅呢個探索嘅路上面咯。爵士舞係延伸多啲，而
而係另一個係啲 popping 啦、wave 啦、looking 啦，可以 looking 試下唔同嘅學習嘅機會。我又唔會話係困難咯，係新嘅嘗試咯，係啦，因為其實好多嘢我都未接觸過，例如有啲 popping、locking、現代舞呢啲，其實我真係從來都未試過、未跳過，我哋睇人哋跳過，自己未玩過嘅。阿李妍又好錫住我哋嘅，佢知我哋有啲唔方便咧，佢又做到好多嘢，令到我哋可以做到嘅。咁所以佢又好鼓勵我哋㗎。阿菲力、奧利你做得好好啊咁啊，即係佢會做到呢一樣嘢咯。佢叫雖然有時我都覺得我隻手做得唔係咁靈活啊，但係佢就話：奧利又做得好好啊咁，即係俾我覺得我應該要好努力嚇，做好啲咁樣，即係佢好識鼓勵人哋。我今次我覺得好好玩，都係要耐心而釋放出嚟啦，延伸嘅輔導啦，希望能夠咧要新嘅嘗試咧，要配合到啲默契嘅合作，同埋同啲唔同嘅能力嘅藝術家咧試下唔同嘅藝術才華同埋啲唔同嘅合作嘅機會咯。其實應該我哋越嚟越有默契先啱嘅，因為上一次咧嘅慈善表演咧，其實真係好唔捨得，好唔夠嘅，所以今次咧又再 call 翻，可以再次一齊合作咧，其實極之高興嘅。我又會覺得咧，今次咧多咗啲自由發揮嘅空間咯，所以俾我感覺咧有一個進步嘅空間啊！我不嬲都好自由嘅喎，Karen 老師俾我哋。但係上次我哋局限於嗰隻舞啊嘛，局限於嗰隻歌咧，我哋個舞步唔可以太過激動啊，或者太過火爆嗰樣嘢咯。今次咧因為係我哋嘅自主權比較大啲啦，咁所以我哋就好天馬行空嘅。咁所以咧當我哋一齊天馬行空去創作一啲 step 嘅時候咧，我見到佢哋嗰種好享受嗰樣嘢咧，就係咁我就已經可以即係 picture 到佢哋創作嗰隻舞咧會係好精彩啊！即係好五彩繽紛咁樣發生。咁呢樣嘢我見到佢哋呢一個狀態，我係好開心咯。所以即係其實創作舞蹈唔係淨係喺度雕琢。咁當佢哋好 enjoy 喺樂在其中嘅時候，其實嗰個成果一定係會好咯。咁但係而且仲賺埋個過程，咁呢樣嘢令我好深刻。If I tell you take me 10 miles away, are you able to take risks for me, babe? I have to know if you like me or not, yeah. I think about you every time, every day. I wanna lie to you, baby, can't run away. You're gonna take risks for me. You got me waiting, yeah. All I do is fall love, is fall. I can never be without you, without you. All I hope is that you feel the same way.
我係好中意今次嘅編舞成果嘅，因為我頭先都講過啦，即係因為我哋有埋個過程喺度，而呢個過程咧喺當你跳舞嘅時候咧，你係將佢會擠埋落去嗰個演出裏邊嘅，咁所以呢一樣嘢係令到我覺得最中意嘅部分咯。係啊，同埋我哋創作嘅過程，其實，咦，我哋又發掘到呢啲原來，咦，我哋咁快，咦咁齊，當大家有一種默契產生咗咧，咁呢一樣嘢係我對呢一個編舞嘅作品最開心嘅地方。梗係中意啦，好玩添啦。真係好好玩啊！真係係啊。又結合咗好多唔同元素，咁同埋當中最主要我係學到好多嘢。有啲嘢係即係例如要聽個音樂去釋放自己嘅感受啊，想表達啲咩俾人睇啊。其實呢啲好感受、好抽象嘅嘢咧，講真，我比賽嘅時候真係好少用，因為始終賽係一個競技嘅項目啦。咁其實係好多時都要做啲好 technical 嘅嘢，就好少話去表達感受，即係好難兼顧到，好難做到。咁即係你又要同 partner 嘅互動啊，有咁多 step、咁多動作，咁多技巧，咁冇乜時間去理嗰個音樂，其實係想表達啲咩啊？嗰種感受咯。但係而家有咁多嘅時間，有咁多嘅唔同種類嘅舞蹈再融入埋一齊咧，變咗我可以學到點樣去跟個音樂個 flow 啊，點樣表達自己嘅感覺，表達俾觀眾聽我有啲咩跳出嚟啊，表達啲乜嘢咁樣俾你哋去欣賞咁樣咯。我今次呢個更加開心啦，令到啲唔同嘅能力嘅藝術家係唔同嘅發揮才華，而我都會喺今次嘅呢個項目啦，都係要好過我揀呢個音樂係好似類似係咬啊意思嘅音樂。都係要好過係感受嘅生命咯。咁我揀呢個件衫咧，我覺得幾好。我覺得令到探索呢個探索威爾斯嘅環境啦，同埋啲唔同嘅生活嘅平息，同埋唔同嘅嘢可以擴闊視野。我都會覺得呢一個嘅編舞，即係呢兩次嘅表演啦，其實都對我自己嘅跳舞路其實都好有幫助。我可以將我喺呢度學到嘅嘢融入到我去跳拉丁舞啊、標準舞比賽，可以擺到落去用咯。我就覺得係好好嘅學習機會。我曾經去過呢個西九文化區呢個創作編舞嘅舞蹈嘅語言，而今次咧就係用化咗啲舞蹈嘅語言嘅表達可以感受，而呢個咧我曾經喺呢個今次4個人嘅今次嘅機會啦，同埋唔同嘅感受啦，同埋啲心情嘅愉快。其實我會覺得咧，成個過程咧係要靠一個老師點樣由開始嗰下點樣去帶我哋，點樣去編一隻舞，點樣去 jam 啲嘢出嚟，點樣去演繹嗰隻歌，聽嗰隻歌，你覺得 feel 啲係啲咩嘢？即係其實我會覺得因為個個起步都係要靠一個老師去點樣帶。咁如果冇老師，就當然唔會有我嘅。咁你要靠老師，一步步，我哋咁樣一路上，咁先至可以完成到一隻好好嘅舞咯。咁亦都話當中我都會覺得吸引嘅呢隻舞。應該喺創作嗰方面咧，更加多啲豐富嘅，因為
老師除咗同我哋編舞嘅時候咧，佢亦都有睇到我哋平時嘅表演啦、演出啦，咁佢都會攞我哋平時喺出邊嘅另一種嘅元素咧，再話翻俾佢哋聽啦，可以點樣可以加呢啲或者再嗰啲調整下咧，可以更加豐富嘅。我都希望能夠即係喺呢個平台裏邊咧，咁我哋4位舞者咧，其實能夠可以自己 jam 到一啲嘢出嚟咧，令到其實豐富咗自己哦，原來我同輪椅人士原來可以咁嘅 jam 法嘅，哦，原來我同一個健長人士我可以跳啲舞，原來佢可以 jam 到入嚟俾我同我一齊去演繹嗰樣嘢嘅。哦，李瑩可能佢有啲 hip hop 啊嗰啲舞種，咁我亦唔識嘅完全。啊，原來佢又可以帶到俾我一啲嘅感覺。啊，原來我可以咁樣去演繹嘅。咁其實可以豐富咗我自己以後，我點樣去編一隻舞咧？可能 jam 唔同嘅舞種落去。啊，原來個感覺會係好新鮮嘅。絕對係希望再繼續同其他展能藝術家合作嘅機會嘅，因為我覺得佢哋一定會有自己一種擅長嘅嘢啦。首先可以俾我去學習啦，我去觀摩啦，見識多啲啦。咁另外咧，佢哋其實佢哋有一種堅持咧，我係覺得好欣賞嘅，即係佢哋對藝術嘅追求咧，同我覺得再特別啲嘅。所以當我見到今次見到佢哋4位啦，已經有幾種唔同嘅感覺。咁我相信如果繼續同其他展能藝術家合作，或者有一啲唔同嘅crossover 啊，咁我都覺得幾好，所以好期待。哦，梗係想再一齊合作啦！大家又玩得咁開心，又砌到啲咁好睇、咁好玩嘅舞蹈出嚟。咁如果有啲咩新嘢事啊，可能會想同輪椅舞有多啲lifting 嘅動作啦，因為其實我哋跳拉丁舞啊、標準舞咧，其實佢哋表演都會有啲，即係除咗跳舞之外，都會有啲抬舉啊、lifting 嘅動作可以做。咁我亦都見過輪椅舞嘅 show 係有呢啲，咁但係我哋就未做到住啦，淨係可以踩上架車度。咁未來有機會嘅話，我都會想試下做多啲lifting 抬舉嘅嘢，會更加有趣，吸引到眼球咁樣咯。我期望咧就係要學習呢個拉丁舞啦，揾一個拉丁嘅舞蹈嘅老師點去教導我去試下新嘅嘗試，試下唔同嘅學習嘅經驗，而我都會將來會學多啲學習呢個拉丁舞嘅元素啦，希望能夠咧進入呢個除咗學呢個芭蕾舞、現代舞嘅之外咧，我都會試下新嘅嘗試、新嘅挑戰，我都會新嘅學習目標路向，而我都會喺學識咗呢個拉丁舞嘅舞蹈教學版本，希望能夠可以將來踏入呢個就嚟舞蹈教師，可以試下教啲不同嘅特殊嘅智障學生去教，可以希望能夠咧可以簡單化咯，可以教學嘅理念，可以帶動呢個人士可以歡樂啦，同埋咁有嘅度過呢個愉快。我其實好希望咧，以後再有機會，因為其實今次同阿 Sylvia 同埋李瑩咧，其實我哋已經夾咗第2次，咁但係我嚟緊啊不久嘅將來，我梗係希望ADA 啦，俾多啲機會我哋啦，我哋希望更加有多第2隻、第3隻、第4隻，不停咁落去，咁我哋亦都可以擦出火花，將個舞蹈再推高啲。當然啦，最重要嘅仲要有 Caroline 老師帶領住啦。